即係七到冇朋友，係咪？以為自己好醒。李慧玲，而家我話唔撚妥你咁撚仆街嘅你啊！你以後見到我唔使打招呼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你係好撚陰毒，收我線啊，知唔知啊？幾痛快啊！你話，即係離晒譜啊！喂，有冇人聽過呢啲節目啊？即刻打電話屌柒佢啦，係嘛？有冇人聽過呢啲節目啊？啲咩節目主持人啊？嚇！哇，聽起上嚟就即係人神共憤啊！屌鳩你啊！冇家教，加上最近嗰個大口令啊，呢個八婆令。即係日日喺度缺席審判，所以呢個大口令咧就唔好以為好得意，係嘛？唔係我講到好輕，即係好輕鬆，又話我唔好話我踢爆你啊！咁你踢爆乜撚嘢啊？我由你踢爆你同大包有路得唔得咧？係咪？踢爆係咪？踢咩爆啊？有咩俾你踢啊？即係高潮迭起，即係鄭經翰都冇搞過咁多次高潮，佢冇做到啦，係咪？高潮迭起，日日嚟嘅，係咪？日日嚟嘅，嗨完一鑊又一鑊，日日哎呀我又嚟啦，我又嚟 ，I'm coming，I'm coming，日日都有嘅，即係賤格啊！基本上係你咩咁巴閉啊？你以為你好有影響力啊？李慧玲你係 shit，你狗屎一堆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或者同鄭經翰條女都係咁話噶啦，仆街死啦！快啲去，鑊都係咁樣，係咪先？好在我有個網台可以講粗口鬧你，唔可以講粗口鬧我咯。即係你唔好以為同嗰啲呢個啊，你又同佢來往啊？鄭經翰咧就好密切來往，跟住又恃住有班咁嘅人，跟住就收風啊，啱唔啱先？你收咩風啊？收埋啲流風，完全咧係唔得掂嘅一個人。明報係最興做呢啲嘢噶嘛？介入呢個喂民主黨同梁愛詩嗰個密室談判，穿針引線係嘛？屌呢啲乜賤到無倫呢啲報紙，揾下李華明同陳健波出嚟，馮成章約佢哋，係啊，係嘛？我又知你吹咩？係咪？咁你馮成章，喂你係明報嘅，即係喂編輯部嘅，即係最高領導人之一去做呢啲嘢嘅，係咪？喂大佬，報紙嚟噶嘛，係咪？政治問題因政治解。蘋果就黃毓民鬧爆李卓人，係嘛？咁呢條契弟寫嗰個叫莫劍元，唔當新聞嚟寫，佢就夾敘夾議整一篇咧嚟喺度喐我，係嘛？呢個就叫莫劍元。嗱，我再講一次，包括鄭明仁、林平衡呢班冚家產，即係。蘋果咁啊，老細就黎智英係嘛？我而家屌柒你啊，知唔知啊？好撚清楚嘅呢個，同兜口兜面見到你屌柒你冇分別嘅。我話俾你聽，鄭明仁、鬍鬚仔、蘋果日報總編輯係嘛？副社長林平衡、老細黎智英，仲有嗰個政治版揸 fit 人莫劍元，我而家屌柒你係咪？搞成個香港立立亂。香港啲報即係呢啲咁嘅即係報業精英嗰個墮落嚇，報界嘅墮落就係咁啦。用咩要收買你啫？係嘛？信報嗰個冚家產嗰個陳景祥係嘛？喺度亂咁寫係嘛？佢喺度搞事啊嘛！而家大佬連信報都喺度搞事，明報就一早係啦，係咪？你有冇辦法保證即係你明報張健波或者何文漢呢啲咁嘅契弟？嗱呢個咧就係陳景祥嘅好事。陳景祥花名叫警長，而家信報係總編輯。睇嚟咧就嚟冇得做噶啦。如果你扎街揾個人入去做社長，佢都可以執包袱都得噶啦。但係呢個契弟咧同張健波明報嗰一樣，都係俾中聯辦搞掂咗噶啦。所以你睇到張報紙噶嘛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唔怕開名，我都唔係第一次。唔好做港奸啦，講句難聽啲，啱唔啱啊？做傳媒就做傳媒啦，唔好做港奸啦。係絕對唔可以原諒嘅。屌你有撚聽咩？你個台即係鄺榮軒呢個就劉細良啊，即係中央政策組而家就嚟唔做劉細良個老婆 ，OK？啲劉細良冇得撈啊，叫個老婆發癲咁家產真係啊！唔好講嘢啦，係咪真係嘥鳩氣再同你講真係？即係我就好樂意俾呢啲人大家去即係抽水，但係就唔係你游清源咯。我又再唔會去同呢班人咧去計較，係嘛？不過唯獨是你游清源咧，你呢個咁嘅撚人咧，我就一定要教訓你。我話俾你聽 ，OK？我係隨時奉陪嘅，係咪？你以為你而家搞個852郵報好威咩？連視頻都冇，係嘛？有排都未得啊，係嘛？屌贏你9條街啊，係咪？最叻就喺度屌做下，即係搞下啲語言藝術啦，係咪？扭下啲文字啊，以為自己係才子，嗱再講一次你係垃圾，你又係收黎智英錢㗎啦。睇個樣係咪先？政治清算不會饒過你們。你肥佬黎係咪應該絕子絕孫啊？你話俾我聽，乜都嚟㗎啦，講埋我屋企人，你抹黑我冇所謂，我再講一次，邊撚個講我屋企人咧？我寫撚咗本簿度㗎啦，我話俾你聽。第二日我先慢慢同你哋計數。你一週刊嘅楊懷康、張劍虹、李志豪，你全部落地獄，絕子絕孫。張劍虹、李志豪以前一週刊總編輯，而家咪社長定咩？我唔知佢乜啦，係咪？係咪？當年搞我個仔係佢，我實記得嘅呢啲人。屌你，我就呢啲記性特別好嘅，係咪？
楊懷康係咪？張劍虹、李志豪呢啲人係咪？加個肥佬黎，全部都要落地獄。其實毓民話自己係基督徒嚟噶嘛，係咁即係希望上帝寬恕佢。我知道咧，佢都唔想嘅，不過佢軟弱咯，軟弱咯，軟弱咯。